好嘅時間又嚟啦，歡迎乘搭漢堡鐵路。今日咧就係漢堡鐵路嘅第107集，就係介紹茶果嶺站。而家嘅時間係2點41分，冇車搭噶啦，所以就喺呢個 B2 出口高嶺道開始介紹。首先呢 B2 出口頭先嗰度啦，呢度呢就係 B1 出口啦 ，Coco Hills。之後呢就有列車啦，同埋無障礙電梯。咁前面咧就係去西赤線呢度咧就係列車啦 ，Unauthorized Access Lift Panel， 後邊係南。咁調翻轉係 B 出口啦。咁呢兩個位咧就係升降機嚟嘅，但我唔知點解個機要喺條路嘅中間，然後咁樣突咗個窿出嚟，唔知點鬼噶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高嶺道天橋啦，呢個 B 出口嘅出口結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落翻去呢個隧道，呢個就係隧道嘅部分啦。咁咧頭先突咗個窿咧，就係因為咧中間有 lift 嘅，中間升降機召喚按鈕。咁因為咧得中間嗰部 lift 咧可以落得翻去嘅啫，係咪啊？哦，唔係，三部都落到去，但係咧就中間嗰部 lift 咧就上唔到去嘅，就好奇怪嘅。所以就係咯。咁呢邊咧就係通往 A 同 C 出口嘅部分啦。咁呢個就係 C 出口政府合署 Waiting Government Plan， 呢個就係 A 出口茶果嶺道嘅。咁茶果嶺站咧就係我哋嘅西赤線嘅最新嘅中途站啦。咁係亦都係漢堡鐵路尾二嘅新站。即係喺我哋已經有嘅計劃當中，咁漢堡鐵路最後一個會起嘅新車站呢係慈雲山站，咁之後就唔會再有新站起噶啦，即係我哋已經計劃好晒啦所有嘢。咁詳情大家可以等我哋之後，我可能有機會應該啦，唔知我估會釋出嘅路線圖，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啦。我哋而家呢就搭中間升降機落去。好啦，咁嚟到大堂呢，我哋就可以見到 A、B、C 出口啦。L5 升降機停 L1、L2 啦，L4、L6 咧就停 U5 啦、L1、L2 啦。咁呢個就係都唔知邊個係 L4、L5、L6 啦，佢冇寫啦。係啦，咁落到嚟大堂嘅部分呢，就可以見到1號喺左邊，1號喺右邊，2號喺左邊啦。前面呢就有個客務中心嘅，呢度呢就有售票機。呢個大堂咧係 U 字形嘅結構啦，咁得中間咧係非付費嘅，大家入閘。入咗閘之後咧就可以見到6塊牌，呢度咧就係去西貢方向，掉頭咧就係黃泥涌方向升降機同客務中心啦。服務中心，售票處。呢就係升降機啦，危險不得進入升降機控制櫃。當係條纜喺後邊啊！呢個咧都應該有條柱啦。呢個就係2號月台嘅升降機，呢個咧就係1號月台嘅升降機，呢個就係個柱。呢邊咧就係2號月台嘅扶手電梯啦，呢個就係1號月台上嚟嘅扶手電梯。咁2號月台上嚟嘅扶手電梯咧，其實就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去1號月台睇睇。1號月台往西貢，咁咧呢個我想講大斜沙添。呢個茶果嶺站咧係側式月台嘅，因為喺現有嘅路軌上面做加建嘅。咁啊西赤線嘅單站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前面咧就係調景嶺，後邊就係麗港城。咁我哋就係麗港城同調景嶺站中間咧加入呢個茶果嶺站。咁係啦，所有西赤線列車都係直通呢個大埔線去大堂嘅。所以不過咧就冇車住，因為要等到頭班車。咁啊，茶果嶺站嘅主色係茶色。唔知大家睇咗1日定2日前啊？幾日之前嘅 sneak peek 片未呢？睇咗嘅話咧，就喺 Google Form 下面答翻 sneak peek 嗰題嘅答案。咁我哋今集咧亦都會有呢個嘅問題嘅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大堂睇一睇2號月台。好啦，咁啊2號月台啦，就係往黃泥涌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西赤線全線嘅結構啦。咁啊西赤線咧全線咧，如果我冇記錯係27個站，好似係27，冇記錯嘅話。然後加埋大埔線嗰邊嘅話咧，成條線由頭到尾咧行一轉全程車係要行43個站，所以對於駕駛嚟講係非常之辛苦。廁所都冇去。啊係喎，呢個站冇廁所嘅。單站冇廁所。單站冇廁所。啊！俾大家睇埋呢個 B 出口嘅結構先。啊，仲有得往下嘅咩？因為咧呢一格落到去，但係鎖咗嘅。樓下機電層啊，呢格落到。我哋一齊睇下機電層。喂！升降機梗係緊急時候停靠本層。請鎖緊齒門並保持關閉。哇！老神豈有此理，整埋晒啲咁有心機嘅嘢嘅。呢個係我哋漢寶鐵路第一個有呢啲咁嘅設計嘅車站。啲機電樓層係咪真係叫到 lift 㗎？但係鎖咗咯，叫到嘅，但係鎖咗但係叫到嘅。但係呢部中間呢一部真係叫到。Up。哦，下邊嗰個就叫 low。個機房 AL 以上，所以咪條柱度咯，喺上面。哦。點解所以點解咁樣咯？有道理㗎。L3升 L4 點解 L3升嘅咩意思？擺 L3升，即係而家係 L3啦。唔係。呢層係 L2、L3、L4 機電層，L5即係月台。但係插穿路軌咯，係再落插穿路軌咯，計到啱啱好嘅位真係。哇！我諗如果係呢個位搭咗落去，應該會幾靚。撳咗都唔俾開門。唔係兩邊，其實唔係兩邊掣都唔同嘅，係兩邊嗰個顯示。呢邊係乜都冇啊嘛。啊。另一邊好似係正常。睇下先。有嘅。空咗咯，空格咯。啊！呢邊都冇。啊！但係嗰邊點解會有紅線嘅？知喎，你打㗎？唔知，好似本身係有寫樓層 L 幾嘅，但係後尾 D 咗。哦，唔同哦，出邊環嗰塊大嗰塊會有係一環咯，細嗰個芒睇唔到啊。就係咁啦，出口未睇。哦，咁樣空晒咁多界咯。空晒唔係空晒嗰啲我亂錯，因為嗰陣時本身諗住整嗰啲緊急逃生通常啊嘛。嗱就係咁咯。嚇？做㗎咋？做㗎咋呢個係。運 lift 啊！救命啊！運 lift 啊！我俾大家睇埋呢個 B 出口嘅天橋結構。就係咁啦。一個，因為呢理應呢度係 Coco Hills 嗰個迴旋處嚟嘅。大概啦。係啊，呢邊佢個迴旋處就喺呢一度，跟住再過少少就係 Coco Hills。好似有兩棟定三棟？我都係去過一次，都唔知。我哋有無障礙電梯 ，accessible elevator。
好啦，咁今集咧呢個嘅呢個嘅茶果嶺站咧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。未訂閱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啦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咧？我哋一齊喺留言區度祝老神生日快樂，好嘢！老神19歲啦，老嘢，老人家撐拐杖噶啦，呢個要踎低見到聽到自己啲膝頭哥嘰嘰夾噶啦，已經係起身見頭暈噶啦。咁啊差唔多啦，啲老嘅徵兆啦，開始出白頭髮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全部都係白色。就係咁啦，咁就係咧，我哋漢堡條嘅介紹啦。咁咧就係我都唔記得我 flow 成點講啦。訂閱我啦，之後 follow 我 IG 啦，然後咧就係 follow 九龍城交通啦。哎呀，開咗先啲貓毛添，點識翻㗎喂？大鑊！F9，咁咩啊？follow 九龍城交通啦，仲有明太子啦，咁九龍城交通咧就可以追蹤住九龍城交通嘅資訊。咁我哋咧下一集咧就係108集就會介紹呢個西貢之前嘅嗰個站叫做白沙灣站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咧下次喺同一時間再見，多謝乘搭漢堡鐵路啊！問答係啦，嗱好，我哋上一集咧嗰個嘅 sneak peek 嗰個問題咧係得2日時間俾大家作答嘅啫，所以已經截止咗噶啦。OK，咁咧上一集問題嘅答案咧就係問咧。究竟嗰個 Sneak Peek 所採用嘅列車咧係由邊條線調配俾我哋使用嘅列車咧？答案咧其實就好明顯，荃灣線，因為條車身有紅色帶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咧漢堡鐵路啲新列車咧，全部都係根據路線顏色咧就會畫咗喺個車身度嘅。係啦，好，今集問題，究竟呢個站用咗幾多盞紅石燈膽咧？就係咁，我哋約定大家下次喺討論嘅時間再見，多謝乘搭漢堡鐵路，拜拜。